大家好，我個名叫 Kinson，我係 Edmond，歡迎嚟到 Novella Wealth 嘅 online channel。咁我哋而家呢一個 channel 咧，就係會幫助一啲新移民去解答一啲加拿大所有稅務啊、儲錢同埋一啲唔同嘅理財計劃嘅問題嘅噃。所以我哋今集嘅內容咧，主要就會係講 CPP 啦、RSP 啦同埋 TFSA。Kinson 啊，咁其實咧好多香港嘅朋友回流翻嚟啦，咁佢哋都覺得其實以前喺香港翻開工有呢一個嘅 MPF 強積金啦，咁但係加拿大咧佢哋就唔知道有冇啲類似嘅計劃喎。OK 嗱，如果咧我要用香港嘅 MPF 強積金嚟同加拿大比咧，加拿大係有嘅。加拿大有個計劃咧就叫 Canada Pension Plan， 叫 CPP。咁其實佢個做法咧就係話，如果你要翻工嘅時候咧，僱主要幫你供一部分，而你自己亦都要供一部分，係最快嘅時候咧係可以60歲先至可以攞翻出嚟嘅啫。咁但係我覺得係咁樣咯。嗱，如果今日要儲錢俾自己退休，俾人強迫咧，我諗你未必好願意嘅，係咪啊？係啊，咁話晒無啦啦逼我儲錢喎。咁但係咧，我覺得儲錢咧對於自己嚟講咧都係冇壞嘅。加拿大咧亦都有一個自願性可以自己擺錢落去嘅，叫做 RRSP Registered Retirement Savings Plan。每個人咧，佢當佢有收入嘅時候咧，就可以擺到18% of 佢自己嘅人工落去呢一個 plan 裏邊。而喺呢個 plan 裏邊，所有儲嘅錢，投資賺到嘅錢都暫時係唔需要打稅住嘅，因為我哋加拿大嘅稅網都比較高啦。其實好多人都係可以慳到成30至40% 嘅稅可以攞得到翻嚟㗎。其實點解啲人會自願都會擺啲錢落個 RSP 裏邊咧？其實原因好簡單嘅，因為其實咧你每年賺到錢係要俾稅㗎嘛，即係你收入你要交稅㗎嘛。咁其實如果你將你嘅錢擺落 RSP 裏邊嘅時候咧，擺喺裏邊嘅錢嗰年咧就唔當係你嗰年嘅收入嘅。簡單嚟講嘅 Edmond， 譬如話，如果你今日喺度翻份工，年薪當係5萬蚊嘅，咁你嘅要俾嘅稅梗係俾上你賺嘅5萬蚊啦，係咪？但係如果你話，我今年我將5000蚊擺落呢個 RSP 戶口裏邊嘅時候咧，咁簡單嚟講，呢5000蚊就唔當你今年嘅收入啦。咁即係話5萬減5000蚊，所以你嘅收入咧就變咗45000蚊咯。咁相對嚟講咧，你俾個稅咧就會少咗啦。當你開戶口嘅時候咧，其實你要注意到就係其實你要加個受益人落去，因為呢個受益人，譬如話嗱，Kinson，如果今日好似你開一個 RSP 戶口咁樣啦，咁我覺得咧就你最緊要咧就係擺你太太落去做一個 beneficiary。咁因為咧，如果當我哋身故嘅時候咧，咁個 RSP 戶口咧就會有一個 spousal rollover， 就直接去咗太太嗰度啦。係啊，呢樣嘢我覺得真係好緊要，因為點解咧？曾經我都聽過有啲客人講，譬如話佢冇太太或者冇一個人係去俾呢嚿錢個受益人嘅，可能佢將佢個受益人就寫咗喺個遺產裏邊。咁喺加拿大咧，如果你啲嘢要經過個遺產，即係譬如如果用英文嚟講個 beneficiary， 即係個受益人係寫 estate 嘅時候咧，就要經過 probate 啦，即係認證啦。咁其實搞個時間都會好長咯。咁所以我哋都會建議好多朋友咧係寫一個人落去。咁而睇 Edmond 頭先你講話寫你個 spousal， 即係話你個配偶個好處係啲乜嘢咧？因為其實我有講過如果你今日咧你擺錢落去嘅時候咧，啲錢咧係唔當係你嗰年嘅收入嘅。但係攞翻出嚟嘅時候咧，就係當係你嗰年嘅收入。咁當然啦，如果你身故咗嘅時候，你 pass away 咗嘅時候咧，你都當係你即刻攞翻錢出嚟噶嘛。如果攞翻錢嘅時候咧，其實都係當係你嗰年嘅收入嘅喎。但係如果你係寫咗落你太太嘅時候咧，其實成嚿錢咧就會過咗落去你太太嗰度，咁就唔需要打稅咯。咁同埋有一個問題就係話，頭先我哋咪講過，譬如係強積金啊、MPF 啊或者 CPP 啊，每年你都一定要供錢落去，但係咧你有個時限先攞得翻出嚟噶嘛。其實 Edmond RSP 需唔需要有個時限先可以攞得翻呢嚿錢出嚟咧？RSP 咧其實咧有 room 落擺落去嘅時候咧，你 anytime 你都可以擺錢落去，亦都 anytime 可以攞翻錢出嚟。不過你攞翻錢出嚟嘅時候咧，就會當晒係你嗰年嘅收入。而 RSP 咧通常最令人 concern 嘅一樣嘢咧，就係71歲嘅時候咧，就第一唔可以再擺錢落去啦。第二咧係會成為另外一個 account，就叫做 RRIF。而呢一個政府咧係 set 定咗嘅一個額，係需要你每年都可以攞出嚟當 income 咁樣㗎。咁我哋講咗 RSP 啦，咁有啲朋友都會聽過就話，咁其實 TFSA
係啲咩嚟㗎？OK，嗱 TFSA 咧就係、其實佢係09年開始嘅一個戶口嚟嘅。佢每年咧俾一個額嗰啲市民啦，譬如話咁，我哋就每年可以擺6000蚊落去啦。咁我哋擺落去呢個 TFSA 度嘅時候，我哋可以投資一般嘅定期啊、債券啊、基金啊、股票啊各樣嘢都可以嘅。個戶口裏面賺咗嘅錢咧係1毫子稅都唔使再打㗎喎，其實相當之着數㗎。TFSA 同 RSP 都係個儲錢嘅地方啦。咁其實佢有啲咩相同嘅地方？不如你講下相同嘅地方，或者我講緊咩唔同嘅地方好嘛？哦，又得啫。RSP 同埋 TFSA 佢兩個戶口咧相似嘅地方咧，就係大家當你喺個戶口裏邊投資緊嘅時候咧，都係唔需要打稅㗎。同埋咧呢兩個戶口咧都係可以有一個受益人擺落去嘅一個 feature 嘅。同一個共通點咧，就係佢哋都有個限額嘅，每年都，即係都唔係話你想擺幾多就擺幾多。RSP 咧就係根據你嘅收入先知道係你可以擺個額度係幾多。咁 TFSA 就係政府 set 個額度啦。咁如果你話佢兩個唔同嘅地方係啲咩咧？唔同嘅地方就係話你今日擺啲錢去 RSP 嘅時候咧，啲錢就唔當係你嗰個收入，咁你有稅退翻出嚟嘅。咁簡單嚟講咧，就利用稅前嘅錢擺落去，而 TFSA 咧就你擺落去嘅時候係冇退稅嘅功效嘅，咁你擺落去嘅時候，你擺幾多咧就擺幾多。咁但係分別咧就係話，當 TFSA 攞出嚟嘅時候咧，就係唔當你任何嘅收入，但 RSP 咧你攞出嚟嘅時候咧，就係當翻係你嗰年嘅收入啦。我仲諗到有樣嘢，佢哋唔同嘅喎。RSP 咧你報稅嘅時候都要報埋落去，而 TFSA 咧你唔使報落去，完全係。咁我點開啊？我係咪要同政府要申報啊？咁通常我哋個做法會係點咧？其實你開呢啲戶口嘅時候咧，其實個金融機構咧，佢已經會問你個名啦，同埋你嗰個公卡號碼 （SIN number）、Social Insurance Number。咁其實咧，Social Insurance Number 咧係每一個人報稅啦，其實喺加拿大裏邊一個獨一無二嘅號碼嚟嘅。所以其實你開啲戶口嘅時候咧，你俾咗佢咧，其實呢簡單嚟講，啲金融機構咧就已經會將你擺幾多錢嘅額度咧係上報咗喺政府嗰度噶啦。咁如果 RSP 嘅時候咧，到年底嘅時候咧，佢就會俾翻一張叫做類似報稅表嘅嘢寄俾你啦，然後你攞住呢張報稅單，然後去個會計度幫你去報稅咯。咁 TFSA 就唔會嘅，但係我想點樣清楚去 check 到 TFSA 嘅限度咧？其實政府有個網站可以登入去，然後跟住用翻你嘅 Social Insurance Number 咧，你就會睇到你每年嘅額度係可以擺幾多錢落去咯。有個朋友都問啦，就係話好似我哋講翻 RSP 啦，喂咁我做嘢，我有 room 啦 ，Emma 同埋我成家移民翻到嚟嘅時候，我老婆唔做嘢嘅時候，咁佢做唔做到 RSP 先嘅就會？其實佢就做唔到 RSP 㗎啦。不過咧，如果譬如話你翻工 ，OK，咁太太冇做嘢，咁但係你會有 RSP 嘅限額㗎嘛，係咪？咁咧你咧就可以去 contribute 一樣嘢，就叫做 spousal RSP。咁即係話咧，就用咗太太嘅名義去做 RSP，但係咧就扣你嘅稅咯。咁變咗稅務方面，咁你有優惠啦。咁太太咧亦都會多咗個 RSP 嘅戶口嘅 ，OK。咁目的咧其實咧就為咗當大家兩位都退休嘅時候，大家嘅 income 都相對嚟講冇咁高嘅話咧，咁大家再攞 RSP 出嚟嘅時候要俾稅咧就俾少咗啦。咁其實除咗 RSP 或者 TFSA 之外，儲錢啦，譬如有個限額㗎嘛，因為每年都，我都諗就係話，如果我仲想儲多啲錢嘅時候，咁其實我應該係揀邊個戶口好啲咧？其實會加拿大嚟講咧，有另外一種免稅嘅方法去儲錢咧，就係用一份人壽保險去儲錢㗎。當然啦，呢個係視乎每一個人唔同嘅情況而去釐定啦。佢話如果今日我唔知道我應該做邊一樣先，或者做邊樣比較着數啲嘅時候，其實最好咧就揾一個專業嘅理財顧問去問下啦。咁我哋都會簡單講啦。如果譬如話今日即係個朋友佢或一個客人佢自己佢係 budget 係好足夠嘅時候咧，其實我會建議佢哋 RSP 會做盡咗佢啦，即係做盡咗個額佢啦。TFSA 都會用盡政府個額佢啦，或者再用多啲嘅時候可以用人壽保險嘅形式咧去點樣幫自己增加儲錢。因為其實我會覺得就係話你儲錢俾自己退休咧係冇錯嘅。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話今日我個 budget 係有限嘅時候咧，咁真係要揾一個理財策劃顧問咧，就去諗清楚就話究竟擺落去邊一個 product 裏邊咧，對你嚟講係最大嘅優惠啦。同埋好多時咧，其實我哋去做一個 case 嘅時候，除咗話睇個人嘅 budget 之外咧，亦都係睇下佢有冇其他嘅需要啦。譬如話咁一啲係小家庭咁樣嘅時候，就算係 RSP、TFSA 同埋佢哋嘅保險計劃咧，都係會顧及得到。我相信你做好多 case 都係咁樣。係啊，所以有時好多人問我哋話，究竟邊樣嘢係最好，邊樣嘢係最唔好啦？其實冇一個答案話係咩係最好最唔好。其實真係要 depends on 即係你自己個情形係邊樣嘢最適合，邊樣嘢係幫到你咯。
點樣去用最少嘅錢去有最大嘅效果咯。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工作咯。好啦，今日咧我哋好簡單咁同大家解釋咗乜嘢係 CBB 啦、TFSA 啦同埋 RSP 嘅。咁聽落去咧真係好簡單，但係其實咧每個人嘅情形咧都係好唔同喎。咁 Edmond 你覺得我哋可以點做咧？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咧，即管留言俾我哋會盡量去解答你哋嘅問題啦，同埋做更多新嘅 content 俾大家睇下㗎。同埋咧，同我哋預約嘅時候咧，亦都可以撳一撳下邊個 link 㗎。咁好啦，仲有喎，臨 stop 個 video 之前咧，記得係 subscribe 啦、share 啦同埋 like 我哋嘅 video。咁我哋咧就會拍更加多好片俾大家睇㗎啦。拜拜大家，拜拜。